同埋最後咧都要提翻一次，即係咧雖然呢一 part 頭先嗰 part 唔記得講，即係都要提一提如一，即係又係好無厘頭嘅拆招牌，即係又係話你公務處喎，我睇唔到個招牌，屌你有幾咁危害所謂公眾安全啊！佢哋都話嗰個招牌即係好似黐牆紙咁黐上去嘅啫嘛，黐兩線，仲要屌你有跌落嚟，究竟係會點樣可以整傷人咧？我真係唔知。即係總之而家佢就係要你，如果要有實體嘅地方嘅話，佢就要你消失咯，喺社會嘅視線入邊咯。你連招牌都唔可以掛出嚟，要拆招牌，拆埋你招牌。係啊，荒謬到咁樣咯，而家咪就係。譬如你牙醫嘅話，你唔知話你要繼續做呢樣嘢，我就係要令你喺公眾視線入邊消失，你連睇病人嘅權利都冇，你唔可以再接觸個社會。就係要去到咁咯。譬如你如一有實體店嘅話，我連你招牌都唔準掛出嚟。佢唔止搞如一啦，搞基隆都係咁噶嘛，又係要拆招牌啊嘛，又要去成啊嘛，係嘛？你即係唔準你名正言順擺喺個路邊俾人睇到。